小學嘅時候已經中意唱歌㗎啦，已經有 join 合唱團，直到上嚟讀中學嘅時候咧，咁見到合唱團嘅招募啦，咁我就 join 咗咯。即係合唱團嘅同學仔就會好開心，因為大家都好志同道合啦。然後我哋亦都會去參加同學校嘅比賽啊，老師都會有一啲即係點樣去開聲啊。咁試過有一次我哋同學好早就要去唱歌啦，要去訓練啦，咁發現太早起身咧，把聲都仲未開得好好。咁Miss Yan 咧就教我哋不如我哋食檸檬一片啦。咁當時我哋一食檸檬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好酸啊嗰一刻。咁但係後來我哋去咗幾次比賽，咁之後咧都係食咗唔少檸檬嘅，咁就開始慣啦。咁其實咧，今次呢一次嘅表演咧，就多謝 Miss Yan 嘅打電話嚟邀請啦。我知道嘅時候大概係9月，咁就邀請我哋咧參加翻呢一個35週年嘅校慶啟動嘅表演。咁所以咧就好開心可以再同翻咁多嘅校友一齊唱歌啦。因為都好多年冇唱歌啦，而且仲要係一個3重唱嘅表演啦，所以咧其實練習好緊要，好需要開聲。而點樣克服咧？好彩我哋有一個好嘅指揮帶領住我哋去開聲啦，同埋咧點樣可以令到隻歌更加齊，同埋音準點樣唱得好嘅聲線出嚟喎。咁所以我諗克服嘅話咧，就應該係講我哋 Miss Yan 幫我哋指揮指導我哋好，希望可以表演得好。以我所知咧，表演嘅時候咧，都仲有我哋而家嘅同學一齊唱，咁變成咗咧就有咁多屆嘅同學一齊去唱同呢幾首歌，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咧最希望就係我哋咁多屆嘅同學咧一齊唱好呢幾首歌啦，令到大家咧未來可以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對於呢首歌，同埋記得我哋咁多個同學仔咯。